我一路去嘅地方係監獄、咖啡店，同周圍嘅信徒傾偈嘅時候，我都見到同一件事。盼望正在升起，唔係因為環境容易，唔係嘅，係困難嘅。呢個世界發生咗好多事，所以唔係因為環境或處境容易，而係因為人哋留空間嚟同上帝做深入嘅內心工作。佢哋花時間喺上帝喺佢哋心中指住嘅地方，真正同上帝交涉，所以盼望先至會升起。你好，我係 Tina Wanamaker，嚟自 That I May Know Him Ministries。今日我哋會討論一啲一直喺我心中嘅嘢，我相信最近亦都喺好多其他信徒心中，就係盼望正在升起，同埋作為信徒，係時候同上帝做啲深入嘅內心工作，係時候同上帝交涉，將事情做好。真係要放低每一件重擔，好似希伯來書12章所講嘅，放低嗰啲纏住我哋或者阻礙我哋進入上帝邀請我哋去嘅豐盛地方嘅重擔。多謝你今日同我一齊。上星期喺監獄，我問啲女囚犯，你哋想其他人知道上帝喺呢個季節喺度做緊啲乜嘢？佢哋嘅回應各有不同。其中一個人話，上帝喺度教緊我點樣去饒恕。另一個人話，上帝喺度醫治緊我的心。另一個人話，上帝喺度教緊我點樣釋放我的憤怒，點樣降服，點樣辨認情緒，怎樣一路講落去，講極都唔停。主喺而家被監禁嘅女性嘅生命同心裏面做咗好多好多事。聽到上帝所做嘅各樣深層心靈嘅事，同埋呢啲女性允許上帝進入佢哋心裏面嘅地方，真係令人難以置信。答案唔同，但係源頭係一樣嘅。耶穌就係個源頭。當我聽住每一個女人講嘢嘅時候，我聽到房間裏有一種好明確嘅聲音，天望正在升起。我喺監獄裏面見到嘅嘢，唔止係局限於監獄。同樣嘅邀請似乎喺周圍升起，喺咖啡店，喺教會，喺雜貨鋪，喺我哋同身邊人嘅互動中，上帝一次又一次淡化出呢個邀請，係時候嚟啦，係時候同我一齊做深層心靈嘅工作，係時候同他做正經事啦。就係呢個邀請出嚟，喺呢個過程入面，我哋會見到盼望升起。呢個唔係做一半嘢嘅時候，都唔係靈性上逃避嘅時候。我講嘅靈性逃避，就係嗰個地方，我哋將啲嘢恨埋，或者唔去睇我哋需要面對嘅嘢。呢個唔係做嗰啲嘢嘅時候，係呢個季節，我哋唔會喺靈性上逃避任何嘢。神喺監獄內外邀請我哋放慢腳步，留足夠時間俾佢喺我哋心裏面做佢想做嘅深度工作，放下啲嘢，去原諒，去降服，去信靠。再次喺希伯來書入面，佢話俾我哋知，要放下一切阻礙，放下一切重擔，
一切妨礙我哋進入神喺呢個季節想要嘅豐盛嘅嘢。而呢個邀請，我見到，你見到，我哋一齊感受到嘅，唔淨只係為咗被監禁嘅人，好似我講過咁，係為我哋所有人，係為咗我最近同佢做過嘅嗰個女人。我同呢個女人做過，佢坐喺我對面，佢分享咗佢多年來一直背負嘅沉重負擔。呢個邀請係為咗佢同神一齊做心裏面嘅工作，花時間，如果有需要，創造時間，同主坐喺一齊，喺佢面前卸下自己嘅重擔，將一切交託俾耶穌。我都感覺到主吸引我進入呢個空間，所以呢個邀請都係為我要暫停一下。呢個邀請對我嚟講就係要暫停，重新評估，重新調整，鞏固根基，做神都想喺我裏面做嘅內心工作，容許神同求他察驗我嘅心，認識佢，同埋指示我邊啲嘢需要喺他裏面重新調整，唔係出於壓力。呢度唔係一個壓力嘅地方，而係出於他想為我哋面前嘅嘢做好準備。今日我想再深入少少講呢個邀請，就係同神做生意嘅呼召，等他做呢個深入內心嘅工作，同埋睇住盼望升起。因為當我哋為神騰出空間，當我哋創造嗰個空間同他做深入內心嘅工作，我哋就可以睇住盼望升起。但佢唔單止喺我哋裏面升起，當我哋分享神喺我哋裏面做緊嘅嘢，當我哋分享神喺我哋身上所成就嘅見證，咁盼望亦都會喺我哋周圍嘅人裏面升起。今日我想同你一齊行過呢個過程。就係神用來帶嚟醫治同自由嘅簡單、合乎聖經嘅過程，同埋喺神裏面做呢個內心工作。呢個就係神帶我經過嘅過程，亦都係我喺周圍無數人身上見到嘅嗰個過程嘅第一部分就係識別。識別。詩篇139篇23至24節入面話：神啊，求你察驗我，神啊，求你察驗我，知道我嘅心，試驗我，知道我嘅憂慮，睇下我裏面有冇邪惡嘅道路，並引導我走永恆嘅路。大衛係一個詩篇作者，佢祈求主察驗佢，認識佢。如果我哋將呢個帶返去希伯來文，搜查呢個字，意思係徹底同埋親密咁檢查，所以大衛係話：神啊，求徹底同埋親密咁檢查我。佢係話知道我嘅心，睇下我心入面有啲乜嘢。佢係話試下我，試嘅意思係測試或者調查我，試下我，知道我嘅憂慮，睇我嘅思維過程，就係呢句所講嘅嘢。甚至睇我諗嘢嘅方式，唔單止我嘅諗法，而係我思想嘅過程。仲要睇下我裏面有冇任何邪惡嘅道路。佢係話：神啊，求喺每一方面都認識我，睇我，知道我嘅諗法，知道我嘅思維過程，並且喺呢個季節向我顯示所有想我睇到嘅嘢。呢度嘅意思係我哋改變唔到我哋睇唔到嘅嘢。如果我哋唔願意求神向我哋顯示我哋需要睇到嘅嘢，咁我哋就唔會睇到。呢個好簡單，我哋要願意問上帝，上帝話俾我知，話俾我知，幫我辨認出呢個季節想我睇到嘅任何嘢。上帝啊，可唔可以指出我心入面想我睇到、明白同辨認到嘅地方？上帝每一個作為
喺我哋內心每一個深入嘅工作，都係由辨認呢一點開始。佢係由辨認到有啲嘢需要改變開始，而我哋會以唔同方式睇到呢一點。有時我哋會喺自己可能出現嘅過度反應或者反應不足當中睇到，咁即係話呢個係一個我哋對生活上某啲情況有唔適當回應或反應嘅地方。可能我哋過咗火，將啲嘢攞得太盡，或者完全冇反應，係呢啲地方，我哋可以話呢度可能係主想話俾我知嘅一啲嘢。我哋想能夠將我哋嘅過去同而家聯繫起嚟，以便進入上帝為我哋預備嘅未來，而主就係為我哋做呢啲聯繫嘅嗰位。不過，第一步係要辨認到有啲嘢需要改變。我會分享一個關於主內弟兄嘅故事。呢位主內弟兄，我最近同佢傾偈，佢同我分享話佢童年時發生咗一啲事，令到佢變得好驚。佢喺呢啲嘢發生嘅時候開始變得恐懼，呢種恐懼跟住佢到成年。真係限制咗佢，因為嗰種恐懼，佢冇辦法喺上帝呼召佢嘅豐盛中行動同運作。佢最後終於能夠意識到嗰個唔係自由嘅空間，有啲嘢需要改變，所以就有咗嗰種認知，呢度有啲嘢唔對路，有啲嘢唔係好啱，有啲嘢講唔通。嗰種認知打開咗通往轉變嘅門。我會遲啲再分享多少少佢嘅故事，同埋嗰種轉變係點樣發生。呢個過程嘅第二部分，就係喺意識到有啲嘢係上帝想要改變之後，我哋要將嗰樣嘢帶出嚟，我哋意識到佢。我哋要認清佢係咩，求主話俾我知點樣去命名佢。然後我哋要將嗰啲嘢帶入基督嘅光中。我哋將佢帶入光中，呢個就係呢個聖經過程嘅第二部分。呢度嘅經文係詩篇51篇6節，佢話：上帝啊，在我內心最深處渴求真理，喺我內心深處渴望真理。而且佢繼續講點樣喺嗰個地方會賜我智慧。嗰段經文，佢帶住將呢啲嘢帶出嚟嘅意思，即係嗰份認同，但亦都係喺嗰個地方應用智慧。即係話喺嗰度神教咗我哋啲嘢，嗰份認同，即係神帶嚟嘅嗰個認定，而家已經帶咗出嚟。而家我哋要喺嗰個地方應用啲嘢，我哋會喺嗰度信服向前行，而嗰個信服嘅一步就係將佢帶進基督嘅光入面。神係邀請我哋慢落嚟，慢到足夠俾佢做深入嘅內心工作。我哋係忙碌嘅人，生活入面有好多嘢。如果我哋有細路，我哋有同佢哋做嘅嘢，我哋有責任。如果我哋返緊工，可能會有好多嘢發生緊。但我哋需要明白，喺呢啲方面，我哋有必要製造時間同神喺埋一齊。為咗我哋可以有效地教仔女，或者有效地指導周圍嘅人，或者有效地講真理，或者無論喺我哋生活入面係點樣，我哋都需要同神做呢個內心工作。事實上，呢個係必要，而且對我哋嚟講係至關重要。要做呢樣嘢，要製造空間俾佢發生。
呢個需要坐喺他面前默想神嘅話語，即係聖經，同埋保持安靜。詩篇46:10，要安靜，要知道我係神。當我哋停低，當我哋停下來，當我哋真係安靜，單獨同他一齊嘅時候，神喺我哋心裏面會做一啲工作。呢個需要誠實，需要勇氣，同埋需要面對自己。神會醫治我哋喺佢面前揭示嘅嘢。當啲嘢被識別出嚟並帶入基督嘅光中，敵人其實就失去咗對付我哋嘅彈藥。喺嗰之前，如果啲嘢藏喺黑暗之處，敵人可以利用佢；但一旦被識別出嚟並帶入基督嘅光中，佢就失去咗一直用嚟對付我哋嘅彈藥。藏喺黑暗入面嘅嘢可能會被敵人利用，但一旦帶咗入基督嘅光中，神可以亦都會贖回佢哋，並令佢哋互相效力，叫佢哋得益處。我哋呢度諗起羅馬書8章28節。創世記50章20節係一個好嘅例子。呢個係約瑟，佢一生入面發生嘅所有睇落唔好同真係唔好嘅嘢。佢啲兄弟最後賣咗佢做奴隸，佢哋最初嘅計劃係謀殺佢。喺創世記50章20節，約瑟講咗呢句：敵人本來想用嚟做惡嘅嘢，神用嚟做好事。佢哋本意係為咗救今日好多嘅性命。約瑟見到呢件事應驗，佢見到敵人本來想用嚟做惡嘅嘢，事實上神係用嚟做好事。所以我哋揭示，將呢啲嘢帶入基督嘅光中，敵人再次輸咗。佢失去咗對付我哋嘅彈藥，而家神可以運用呢啲嘢嚟彰顯佢嘅榮耀。呢個意思係話，本質上我哋係將呢啲嘢從敵人手中攞出來，放入神手中，等佢為咗自己嘅目的嚟使用。我想同你分享一位女士嘅故事。佢係一個被監禁嘅人，佢有個姊妹被3個男人謀殺咗。呢位女士聽過柯麗滕布姆嘅寬恕故事。柯麗滕布姆係被釋放出集中營之後，周圍去分享寬恕嘅信息。當佢喺德國分享嘅時候，一個前集中營守衛嚟到佢面前，佢解釋自己係邊個，但係佢已經知道，佢記得佢解釋話自己已經俾耶穌嘅寶血遮蓋，得到寬恕。而家佢亦都請求佢嘅寬恕，佢做唔到。佢話佢嘗試喺內心衝出愛或者憐憫。寬恕，佢知道自己應該做，但係佢做唔到。佢意識到自己嘅部分只係一個簡單嘅順服行動，佢將會憑信心將手伸入佢嘅手裏，而呢個必須係神喺佢裏面同透過佢所做嘅工作。當佢哋嘅手相遇嘅時候，主喺嗰度遇見佢，並且透過佢向呢個男人釋放愛同寬恕。當呢位監獄入面嘅女士聽到呢個故事嘅時候，佢意識到神用呢個故事嚟指出佢心中有啲嘢，就係佢未寬恕殺死佢家姐嘅兇手，而佢需要寬恕。佢將痛苦、憤怒、悲傷，所有嘅嘢都帶入基督嘅光中。同埋喺主嘅幫助之下，佢發現嗰個沉重嘅不寬恕包袱已經從佢身上移開，
因為佢進入咗唯獨喺基督裡面嘅寬恕境地。而家我哋已經將呢啲嘢完全帶咗入基督嘅光入面。首先我哋已經認出同確認咗，而家我哋已經帶咗入光入面，揭開咗佢。而呢個聖經過程嘅第三部分就係而家我哋將佢交俾上帝，呢個係一個好關鍵嘅步驟。我哋要降服，我哋要交出嚟，我哋要停止管理佢。彼得前書5:7話，你要將一切憂慮卸俾他，因為佢顧念你。我哋唔係將憂慮卸低之後又再拎返起嚟，再背起佢。所以呢度經文係話卸低再背起，我哋卸低，並且將佢留喺佢度。上帝邀請我哋行呢最後一步，將佢留喺佢度。呢個係一個降服同信任嘅步驟，尤其係當我哋唔知結果會係點樣嘅時候。呢個係選擇放下我哋背唔起嘅嘢，並且相信嗰位顧念我哋嘅上帝會接住我哋交託喺佢手中嘅嘢。返去講嗰位想原諒殺死佢家姐嘅兇手嘅女人，嗰位女人，我哋叫佢 Shelley 啦。Shelley， 佢唔知道點樣原諒，佢唔知道原諒應該係點樣。事實上，佢都覺得自己做唔到，但係佢知道自己需要做。上帝向他展示了他一直背着的重擔，以及他如何影響他，那影響了他身體上、心靈上同情緒上。有一日佢帶住呢啲想法嚟搵我，我同佢講，你唔使樣樣都搞清楚，你唔使將所有嘢都搞清楚，你要做嘅嘢就係踏出今日上帝呼召你踏出嘅嗰一步，向住主嘅方向行一步。Shelley， 而家佢呼召你做啲乜嘢，淨係做嗰樣嘢就得，唔好擔心結果。又或者醫治會點發生，又或者會係點樣嘅，就係踏出嗰一步信服嘅行動。佢照做咗，當佢交託晒，將成件事嘅結果信靠主，嗰個重擔就由佢身上卸落嚟。同樣嘅情況亦適用於我頭先提到嗰位主內嘅弟兄，佢將童年嘅創傷帶咗入成年。嗰種創傷以好大嘅恐懼嘅形式呈現，好似我講過咁，令佢受到限制。佢有一日同我分享，話呢種恐懼一直跟住佢，深入佢生命嘅每一個角落。因為呢樣嘢，佢冇辦法完全做到上帝呼召佢要做嘅嘢。當上帝揭示咗呢樣嘢，佢就作出咗一個選擇，佢釋放咗嗰份恐懼，並且將醫治交託俾上帝。當佢咁做，佢開始行喺一種真實到連佢嘅面容都改變嘅自由之中。嗰兩個人而家都行喺基督裡面一個嶄新嘅位置。佢哋明顯地行喺自由同得勝嘅位份之中。喺基督裡面，佢哋而家睇落真係唔同晒，佢哋同人互動嘅方式都唔同咗，係因為佢哋本身已經唔同咗。當佢哋行過我哋今日討論嘅呢個過程，上帝改變咗佢哋。而家我想邀請你同主一齊行過呢個過程。我想同你哋當中感受到生命中有啲嘢好沉重，或者有啲唔對路嘅人講，或者你嘅過去同而家之間有啲嘢你未聯繫到，阻礙咗你進入上帝為你預備嘅未來，或者喺你心中，上帝正指向某一個範疇，佢話係時候喺呢方面同我處理一啲嘢啦。或者係啲好重嘅嘢，或者係收埋嘅嘢，
或者係你背咗好耐好耐嘅嘢，可能係恐懼，由細個跟到你大個，可能係唔肯原諒人，好似 Shirley 咁，可能係憤怒、羞恥、悲傷、失望、幻滅，或者係一個你喺人生中覺得卡住咗嘅位。可能係你從未同人講出口嘅嘢，但係而家神正正指出呢樣嘢。如果你係咁，我想請你進入我哋今日講過嘅同樣嘅過程。第一，認清佢，辨認佢。主啊，求指俾我睇。你可以咁講，主啊，求指俾我睇有咩需要改變，察驗我心。神啊，求睇住我，求指俾我睇今日想俾我知嘅嘢。如果你覺得難，求聖靈幫你睇清楚佢哋正指出嘅嘢，因為神每一步嘅作為都係由認清真理開始。第二，揭開佢，我哋可以講，主啊，我將呢樣嘢帶出嚟。如果你一直喺黑暗入面背負住啲嘢，痛苦、恐懼、憤怒、唔饒恕或者任何其他嘅嘢，就將佢完全帶到基督嘅光入面，因為神要嘅係你內心最深處嘅真理，佢會醫治你揭開嘅嘢。第三，投降同信求，將佢留俾佢。將佢留俾佢，唔好再管理佢，唔好再嘗試修復佢。你可以講，主啊，我將呢樣嘢留俾你。如果神今日向你顯示一啲嘢，就將佢釋放，將結果交俾神，將你背負唔到嘅嘢交託俾佢，將你嘅憂慮卸俾佢，因為佢顧住你。當你同神一齊行呢幾步，認識到有咩要改變，將佢帶到基督嘅光入面，再將結果交俾佢，我相信你都會見到希望喺你心中升起，安靜、穩定又美麗。但係呢樣嘢唔會喺你度停低。因為當你分享神做咗嘅事，希望亦都會透過你而升起。你嘅醫治會變成其他人嘅希望，你嘅自由會變成其他人嘅勇氣，你嘅故事會變成其他人嘅，或者神可以喺度做啲嘢。或者我唔係自己諗嘅咁困住，或者神真係可以介入，改變我生命同心入面嘅呢樣嘢。呢個就係天國點樣運作，一個一個信服嘅心，一個得醫治嘅地方，同一個見證淡然推進。所以今日，當你放下每一個重擔，踏出嗰一步信服嘅時候，願你自由咁跑入神為你預備嘅未來。呢個就係希伯來書12章1節嘅呼召。所以，我哋既然有咁多見證人好似雲彩咁圍住我哋，就要放下各樣重擔，存住忍耐跑我哋面前嘅賽程。願神祝福你。